上次講到平安仔好慘，上次出街嘅時候，佢俾鄰居嚇親彈起咗，喺石仔路嗰度就將自己成隻指甲掹咗出嚟。結果呢2個星期，平安戴咗恥辱圈之後，比起以前更加黐身。平時已經係媽寶嘅佢，而家無時無刻都要求安慰、求陪伴。有時我都真係覺得佢係特登企喺我前面，遮住我啲嘢，阻住我做嘢，咁佢就可以得償所願啦。當平安個傷口慢慢咁樣康復嘅過程，我哋就可以放寬一下佢舐毛同埋清潔自己嘅時間啦。只要佢喺我大髀上面就可以除頭罩、舐毛、清潔。但係當然我都係遮住咗佢正親嗰隻右腳，等佢喺清潔爽得嚟，又可以安全同埋衛生咁樣去繼續俾個傷口好返埋口嘅。每一次佢舐下就會慢慢偷偷地想舐返自己隻右腳。呢個時候恥辱圈又要出動啦。嚟到英國之後，我哋買到嘅恥辱圈呢，同香港嘅有啲唔同。香港嘅多數都係魔術貼啦，呢一度呢係扣起上嚟嘅，用起上嚟有啲論盡，但係都 OK 啦。今次仲要同大家分享一樣興奮嘅嘢，就係最近我收到男人嘅情人節禮物啦。呢一份禮物呢係 Kodak 嘅即影即有相機，佢仲可以有個功能就係連接我嘅手機藍牙，跟住就可以喺呢一度呢 print 出我手機影過嘅相啦。個外形都好特別嘅，就好似係一個巨型嘅菲林筒咁樣。佢嘅大細啱啱好，就係我一隻手可以 hold 到嘅位置啦。然後上面得4粒掣嘅啫。雖然我冇睇說明書，但係基本上都冇咩問題啦。開機影相、print 相，全部都可以喺呢一部機仔嗰度做得到。呢隻求安慰嘅 attention seeker 又出嚟啦。print 出嚟嘅相都係黑白色嘅，好有韻味，好有間諜啊！我哋每一日都會幫平安抹傷口同埋檢查一下佢康復嘅進度啦。過咗個幾禮拜之後，其實都見到佢嘅傷口已經埋晒，結焦嘅地方都已經甩咗焦啦。
但係仍然都唔可以鬆懈啊，繼續戴頭罩，繼續論論盡盡咁樣行。雖然佢而家已經慢慢越嚟越精神返啦，但係始終有個頭罩喺度咧，就越嚟越敏陣，越嚟越扭計，想要除頭罩啦。當佢扭計扭到冇癮嘅時候咧，就最後發脾氣，自己一個瞓覺啦。不過今次戴頭罩嘅時候，我留意到其實佢真係成熟咗、大個咗嘅。有陣時都會自己戴住個頭罩去睇下風景，自娛自樂一下。只不過有陣時佢真係好黐身。今次嘅經歷令到佢發展咗一個新技能，就係無所不用其極，不知廉恥咁樣上我大髀度坐。頭罩依然阻唔到我哋嘅平安仔去捉肥鴿啊！超級認真咁樣望緊敵人，哦，飛走咗咯！最搞笑就係梳毛嘅時候咧，係梳唔到佢最中意嘅兩個腮啦，同埋個頸後面嘅地方。於是乎，佢就不停咁樣企喺你前面，我要梳啊，我要梳啊咁樣。噔噔噔噔噔，終於可以除頭罩啦！過咗2個幾禮拜之後咧，佢嘅傷口真係埋晒，然之後咧結焦都已經甩晒 ，confirm 好冇問題之後，我哋呢一晚就決定幫佢解脫啦。除咗恥肉圈，梗係要放下電啦！呢一晚嘅平安仔係好多能量，好精神，玩極都唔攰啊！放心，呢個喺門後面玩嘅壞習慣，我哋已經戒咗㗎喇。最近有個新嘅家規就係唔准喺門後面玩。好似我同事話齋咧，平安仔真係一個 accident prone 嘅貓仔嚟嘅。希望第時佢都可以繼續健健康康、安安全全、平平安安咁樣成長，記住出街要小心啲，唔好再整親啦。如果你想睇多啲我哋嘅生活片段，又或者心理學相關嘅小知識，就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仲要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次 Barrowland 再見啦，拜拜。